滿城佛光園由滿地可佛光山佛光會聯合製作，文秀為主持。好，歡迎收聽滿城佛光園，我係文秀慧。喺直播室現場呢，有我哋佛光山滿地可慧悟自己輔導法師預講法師師父吉祥，水慧吉祥，各位聽眾朋友大家吉祥。咁好開心啦，就可以喺空中呢就聽師父同我哋講故事添啦。咁今次呢個經典故事就係憶念三寶生船處啦。咁麻煩師父。咁呢，我哋每個人都會去諗到，萬一有一日我走嘅時候，我會唔會升天呢？又或者呢，我把持唔住我嗰個念頭，就算我念佛，會唔會去到西方極樂世界呢？或者呢，我會點樣啊？去到咩地方呢？好多疑問啊！係啊，其實有時我哋信仰佛教之後，都有啲不安全感嘅。到底我念佛有冇用呢？仲有我哋平時如果成日禮佛啊，又或者我有參加法會呢，咁當我臨命終嘅時候，呢啲有冇幫助嘅呢？咁其實我哋對我哋嘅信仰可以講話，我哋有去做，但係內心係冇信心嘅。因為你唔明白到底我一生嘅信仰究竟我係可唔可以達到目標嘅？咁佛陀當時候亦都有提過呢個問題。咁佛陀嘅堂弟叫做摩訶男，咁當淨飯王去世之後，咁佢又繼承咗皇位，咁就統治咗毗羅衛國。咁有一日呢，摩訶男滿懷驚恐不安嚟到精舍，咁就問佛陀啦。佢話：佛陀啊，咁我哋而家喺迦毗羅衛國嗰度呢，國家冇錯係好興隆，咁人民都係好豐衣足食。當我每次咧入皇宮嘅時候，咁亦都有好多隨從喺旁邊，但係走咗喺個路上面嘅時候，嗰啲馬車同埋象就係狂奔嘅，咁跟人又混合埋喺一齊，咁佢成日會諗到咧，哇！萬一一次嘅意外，咁嗰啲狂象啊或者馬啊亂咁跑嘅話，會唔會將我去撞死呢？佢嘅意思就係話佢喺路上會遇到呢啲咁嘅交通意外。咁佢問到佛陀呢個問題又係好啱嘅。咁有時候我哋會唔會遇到咁嘅危機嘅時候，咁會唔會發生一次意外之後被牽連到就往生呢？咁佢又同佛陀講啦，我真係心恐啊，即係佢自己驚啦，就話萬一嗰啲狂象亂撞嘅時候，我會因為咁樣致死。但係呢，我又忘記咗要念佛。咁我個念裏面，如果我就唔記得咗念佛法僧三寶，咁命終之後我嘅神識會跑到去邊呢？咁到時我個因果業報係會點呢？咁就請求佛陀為佢解說啦。咁佛陀聽完摩訶男佢個堂弟咁樣講之後，咁同佢講啊，你唔使驚恐嘅，即係叫佢唔好怕啦。佢話你命終之後係唔會生喺惡趣嘅。就譬如一個大嘅樹啊，當呢個大樹被嗰啲水流咧沖走啊，咁當佢沖到落大海嘅時候，其實佢沿路亦都會受到好多衝擊噶嘛。可能咧呢棵大樹就會截枝啦，嗰啲葉都會斷落，但係因為你順住個勢啊，咁終有一日你係會入咗落大海嘅。所以你亦都係咁。我哋咧命中就唔會生惡趣嘅，因為命中如果你冇惡嘅狀，咁你一路長期都有收集念佛啦，然後有念法啦，有念真啦，咁你啲功德命中之後，盡管你個肉身可能喺火中焚燒，或者喺墳墓嘅地方風吹日曬，咁到時間耐咗嘅時候，可能你嗰啲骨頭都化成灰燼啦。但係你嘅心意仍然係往住一個正信啊、持戒啊、聞法啊、智慧嘅嗰個宣示裏面呢，你嘅神識會往上升嘅，即係向上啊，上升至安樂嘅地方。咁未來一樣會喺善道，同樣會受到無窮嘅福報。咁呢個摩訶男聽完佛陀嘅開示之後，就放下咗佢長久嘅不安嘅心情，咁就恭敬咁樣禮佛咁樣離開。咁其實呢個故事講俾我哋聽啲乜嘢呢？就係我哋隨住我哋個憶念啊，我哋個佛法僧啦，其實可以決定往生嗰個重要嘅因素。其實咧，念佛嘅功德係仗三寶之力，亦都有實踐到佛陀嘅教法。咁我哋臨命終嘅時候係唔會顛倒，
亦都唔會慌張。咁啊，同時間我哋同樣可以往生善處嘅。好多謝晒師傅。咁其實我哋成日都要有嗰個念佛或者係有善念嗰個觀念呢，咁就養成呢個習慣之後，其實我哋到時命終之後都應該唔會有啲乜嘢恐懼噶啦。就係將我哋嘅身心住喺佛法上面咯。係啦，多謝晒師傅。咁師傅有冇嘢同我哋宣布下？咁呢3月30號禮拜日，咁我哋有一個清明法會，就係一整天嘅。咁啊，大家可以嚟參加我哋清明法會嘅金剛寶懺。好，咁我就同大家講下啦。咁我哋嘅北區分會呢，就會有一個養生嘅講座。咁個主題呢，就係春日養生正當時，就係講教大家春天嚟臨啦。咁我哋應該點樣好好養生啊？要注意啲乜嘢？咁我哋呢，就好高興請咗羅宇苑講師嚟同我哋講嘅。咁嘅時間呢，就係4月13號，就係一個星期日嚟嘅，晏晝2點。咁歡迎大家嚟聽。咁我哋嘅節目呢，就到呢度啦。大家如果有任何疑問呢，就可以打我哋嘅查詢電話係514-721-2882。多謝大家嘅收聽，我哋下一集見咯，拜拜。慈悲是我們的心跳，大慈大悲最重要，面帶微笑不自辛勞，一心一意奉行菩薩道。不論是高山還是小巷道，需要幫助我就到。給人信心，給人歡喜，才能圓滿菩薩道。無論是老人或是與有緣，需要幫助我就到。給人希望，給人方便，才能圓滿菩薩道。慈悲是人人都需要，幫助別人最重要。面帶微笑，不辭辛勞，一心一意奉行菩薩道。好心有好報，行善要成就，需要幫助我就到。為人父母奉獻犧牲，人老人緣不計較。為了成佛道，祈求菩薩道，需要幫助我就到。但願眾生離苦得樂，人老人緣不計較。慈悲是我們的心跳，大慈大悲最重要，面帶微笑不辭辛